去做嘢啦。所以我好記得之前有朋友同我講過 Elon Musk 有個訪問咧，即係 Tesla 個老闆啦。OK，咁啊有個記者問佢就話：喂，Elon Musk 你做生意咁成功，可唔可以俾一啲 advice on 一啲想創業嘅朋友 ？OK， 有冇邊啲忠告俾佢啊？跟住 Elon Musk 好似講咗一句説話就話：其實唔需要嘅。如果個人創業要人哋俾鼓勵、俾忠告佢先識做嘅話咧，其實呢條友係唔適合創業嘅。係。跟住我心諗你又講得幾啱㗎喎，成日要人即係俾 advice 你啊，然後先創業，其實都唔需要。因為一個 entrepreneur 咧，應該係自己有一個能力去自學啦，了解到自己嘅不足啦。如果自己不足嘅話，佢應該係有高度嘅自覺性，去自己去學習同埋揾資源幫手嘅。好多人係想即係問晒所有意見 perfect 晒先去嘅，咁講真你都冇 perfect 嘅，一路去一路問，一路去一路做。就算而家你問我，都有好多問題發生㗎。係啊，只係我哋而家傾緊偈啫嘛。嗱 ，risk control 好緊要啊，即係知道自己就算輸同埋有機會失敗，但係你要將個風險可控咯，即係唔係一個好大嘅 systematic risk 發生嘅，即係都可控嘅一個風險情況底下咪做咯。即係好似你去做投資，你公司有100蚊嘅 cash flow， 你唔會攞咗99蚊去 invest 落去一個未知嘅 project 㗎嘛。你可能會拎10蚊出嚟投資，但係90蚊仍然擠翻喺度做 cash， 做翻啲穩陣嘅一啲 retain 嘅一啲方式去做管理 operation 上面嘅嘢。咁呢啲咪就係風險嘅管理咯。咁所以一個老闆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一個人嘅 attribute 咧，就天生係冇得學嘅。你有啲好 aggressive， 好似以前劉鑾雄先生啊，都好成功噶。王衛啊，即係順豐嘅老闆啊，even 許家印啦，啱啱恒大冧咗檔啦，係咪？